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今日係四旬期第5個主日，亦都係丙年讀經。今日嘅福音就好出名嘅，就係若望福音，就係耶穌同嗰個罪婦嘅對話啦。其實都唔係對話嘅，就係一班嘅呢啲法利塞人啊、經師啊等等，就捉到一個犯緊罪嘅婦人啊，嚟到見耶穌，要耶穌定佢個罪喎。我想喺成件事當中咧，我帶出另一個反思啦。而家個社會咧好緊張咧，私隱，即係真係好似一個完全不可以掂嘅地方，你唔好侵犯我私隱。呢個係無可厚非嘅，每人都有自己嘅私隱。但係有好奇怪嘅現象，我哋唔想人哋知道我哋嘅私事，我哋就好中意去裝人哋嘅私事。我哋好八卦，我哋甚至有陣時候做出咗一啲好缺德嘅行為，就去暴露人哋嘅私隱啊！我相信有一個好重要嘅做人嘅原則咧，我哋如果對得住天，對得住地，人哋知道我哋嘅私生活，其實係咪真係咁緊張咧？我哋唔係話要暴露自己俾人睇，但係我哋係咪對得住天地良心，對得住天主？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嘅。你保護私隱，係咪就係保護自己嘅罪咧？好記得我時都重複呢個小故事，大家唔好覺得好討厭，又係講翻。但係呢個小故事係好好嘅，就係有一位婆婆啊，佢請我，佢話神父，你可唔可以嚟我屋企係重組我屋企嘅秩序啊？哇！我話咁深奧，重組你屋企嘅秩序。佢話我屋企咧家嘈屋閉啦，不斷喺度爭吵，喺度控訴。佢話神父你嚟咧，我唔知點做好喎，呢啲好棘手喎。佢話神父你唔使做乜嘢，你嚟呢度坐喺度聽我哋講得噶啦，之後祝福我哋。我話好啊。咁我去到佢屋企啦，咁我坐低，哇！佢屋企都有，我諗都有18個人喺度嘅。咁跟住呢個婆婆咧就邀請每一個人咧講自己有啲咩嘢對個屋企唔好嘅地方，係告自己嘅罪啊！咁大家都有啲錯愕，因為大家都好慣咗去告人哋嘅罪啫嘛，係嘛？咁去告自己嘅罪，但係開始講啦，婆婆開始講起等等啦，哇！真係個氣氛係非常之好嘅，即係大家講完之後咧，大家都攬住咧嚟到係喊啦。有啲咩嘢好過係告自己嘅罪，唔係去投訴人哋咧？我時都覺得，我哋做人有3個好重要嘅嘢要提醒自己。第一就係靜坐上思己過，唔好去諗人哋嘅過，諗自己，靜坐上思己過啦。第二咧就係我哋見到人哋做錯嘢咧，唔係嗰種嘅幸災樂禍，而係我哋會唔會為對方祈禱，甚至去分擔佢嘅錯帶嚟嘅罰咧？好記得有一個同學同我講啊，個神父，呢個同學咧犯咗錯，你罰佢要佢去洗呢個洗手間，我幫佢手好冇啊？我同佢去分擔。哇！呢個同學我覺得已經走向偉大啦。第3個做人嘅原則就係做人咧，唔好成日講啲負面嘅嘢，我哋多講鼓勵人嘅説話啦，令到人哋得益。我時都有呢個主張啊。我記得有一次我帶住一班嘉賓嚟到參觀學校，咁啊遇到一個同學，呢個同學好曳嘅。咁我同啲嘉賓話：各位嘉賓，呢個係我哋鄉公最乖嘅學生之一。嗰個同學都喺度苦笑，佢覺得我講倒話，但係嗰啲嘉賓真係以為佢係最乖喎。佢真係喺嗰
嗰個時段開始咧，佢改變自己啦。呢個就係造就人嘅説話嗰個好處啦。我哋喺呢個罪婦身上，我哋可能睇到耶穌嘅靚，耶穌嘅偉大，亦都提醒我哋自己，我哋靜坐上思幾個，我哋甚至去同人哋去分擔個罪責罪罰。當然咧，喺環境範圍之內咧，同埋多講鼓勵性嘅説話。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